有個 AI 課程2.0嘅系統想介紹俾你哋㗎啦。咁而家你哋都會面對好多唔同嘅家長啦，喺每個月都會 send 單俾佢哋，咁佢哋又會 send 翻一啲收據俾翻你，咁你仲要對單，係好頭痛、好辛苦嘅事嚟嘅。咁如果你話俾 Visa、Master、Alipay、WeChat Pay 佢哋俾錢咧，又要收 charge 啦，咁可能 online payment 都2.幾個%，都花好多人力物力。咁我哋一個好聰明嘅一個方法就係將我哋嘅 system 配置咗 AI，咁佢喺每個月嘅時間裏面咧，你可以 set 翻指定嘅時間，自動咧會將呢啲嘅訂單咧會生成 through 乜嘢咧 WhatsApp 或者係 email send 俾你哋嘅家長或者客人。咁佢哋收到之後咧會做啲咩咧？就會梗係會俾錢啦。當佢俾咗錢入咗數之後咧，我哋會用埋 OCR 嘅技術啦，幫佢分析收據究竟啱唔啱你哋嘅銀行嗰條數。咁如果拍啱翻會點咧？將個附件咧食埋落張訂單入面，之後令到你哋可以對數咧，同埋各方面咧都簡化咗人手。當你有500個客或者1000個客咧，你都唔需要對咁多張單，張訂單裏面已經顯示咗 paid 收咗幾多錢。咁如果有差價嘅話咧，可以喺個 system 裏面去對應翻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因為我哋駁咗 WhatsApp 啦，咁可以用埋一個 WhatsApp 嘅自動回覆嘅功能咧，令到你簡化咗日常嘅人手。咁我哋咧有一條咧叫 C 渠嘅嘢啦，可以幫你喺個 WhatsApp 裏面咧，唔需要綁咗一個 business 嘅 account，咁可以喺求其一個 WhatsApp 裏面唔用機械人去覆，用翻佢自己去覆翻，都可以解決到你哋問題。咁除此之外，我哋仲會駁咗叫 official 嘅 WhatsApp 渠啦，可以 bundle 做一啲群發。如果你有啲 promotion 嘅話啦，可以 send 埋俾佢哋。咁以下落嚟，我哋再介紹埋我哋有個 apps 嘅。咁個 apps 裏面咧係會有埋啲 promotion 啦。咁我啱啱最新咧幫一啲客人做一啲叫推薦碼嘅優惠，可以寫翻推薦咗幾個朋友而攞到幾多張嘅優惠券。咁喺我哋嘅訂單嘅頁面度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揀咧唔同嘅訂單咧，需要會自動每個月去 roll 嘅。咁咧我哋有個設定嘅，咁個設定嗰度咧有個自動嘅一個功能啦，你可以揀每個月邊一日咧去自己生成一啲訂單，同埋生成之後咧係通過咩方式去發送出去啦。咁例如呢個係 WhatsApp 嘅話咧，咁客人就會收到你張生成訂單嘅啦。咁我哋咁確定嘅話咧，咁佢就會根據呢個嘅去做生成㗎啦。咁呢度咧就會多咗一條咧生成嘅數據出嚟啦。咁就可以出埋張 invoice 出嚟㗎啦。通過呢張 invoice 咧直接 send 俾你嘅客人㗎啦。而家就做一個自動發送嘅功能啦。咁佢就會將咧你價錢嘅訂單啦、金額啦、內容啦、payment method 啦，跟上次一樣嘅嘢咧就會 send 咗。咁而同時間咧就會收到一個咧嘅 PDF 嘅格式啦。咁就係你公司啦，就會有上面嘅 logo 啊、價錢幾多錢報嗰啲咩班咁樣㗎啦。我哋仲有一樣嘢啦，就係話俾完錢之後，咁我哋就可以 send 翻一個咧收據啦。send 咗個收據之後咧，個系統咧就會自動咧根據你入面所 payment 嘅內容啦，同呢張單咧做一個 OCR 啦，睇翻 payment 嘅公司日期同埋個金額係咪對應翻你呢張嘅訂單㗎啦。咁如果佢收咗嘅話咧，根據你嘅收據咧就會寫翻啦，收咗幾多錢啦，用嘅 payment method 係啲乜嘢啦。咁已經咧直接對應咗個 ERP 嘅後台入翻一個相對應嘅數字，而將右手邊呢個嘅附件咧直接放翻落你張訂單入面㗎啦。咁成個過程已經完成，唔需要人手㗎啦。你哋日常睇到嘅時候咧，會睇到啲咩咧？總金額啦，收咗幾多錢啦，之後同埋有個附件嘅。咁個附件撳入去咧，就會係嗰張嘅收據啦。咁直接就個 WhatsApp 點食翻落個後台度啦。咁就做咗一個完整嘅成個流程㗎啦。咁我哋另外咧就仲有個群發嘅信息啦。咁你可以揀翻你哋嘅 client 啦，用翻 email 啦、SMS 啦、WhatsApp 啦同埋 Apps 咧，做翻一啲嘅推送嘅信息俾佢。有啲唔同嘅 campaign 啦。咁除此之外啦，咁我哋仲有一啲嘅 AI 自動回覆嘅 setting 啦。你可以喺度 set 翻啲唔同嘅內容，有埋啲自動回覆嘅功能啦，方便到你哋回覆客人，可以做翻 AI 嘅 WhatsApp 回覆咁樣嘅。咁我哋而家介紹啦，咁我哋就幫個客人啦做咗一個咁樣嘅 Apps 啦，咁佢哋嘅地方啊、場地做一啲介紹，咁做埋一啲唔同嘅 service 啊，或者你想買嘢嘅咧，都可以喺度顯示翻啦。喺個 Apps 上面啦，如果發現有問題嘅話啦，佢想諮詢嘅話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喺個 Apps 上面咧加埋一啲嘅實時嘅溝通啦，可以駁埋一個 AI 嘅自動回覆嘅功能啦，同你哋日常去溝通㗎啦。咁可以喺度自己做埋一啲嘅 robot 嘅。另外啦，想介紹翻就係話一個咧推薦碼嘅優惠活動啦，咁可以咧推薦咗唔同嘅朋友咧，就會顯示翻寫翻個數。除此之外，推薦咗一個朋友或者多個朋友嘅時候咧，佢有唔同嘅優惠嘅健身啊，或者一啲嘅課程嘅話咧，如果佢會牽涉到場次人數咧，咁可以駁翻一個 percentage，咁會顯示翻個場次嘅佔用嘅人數，呢度都可以做到㗎。
咁另外啦，仲會有埋個 QR code 嘅，寫翻自己嘅而家嘅會籍啊，有效期到幾時，咁可以睇翻啲 service 嘅 order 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度睇翻到哦，原來嗰次買咗啲乜嘢啊，仲有幾多次可以用咁樣噶啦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。